哇！呢個保暖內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米高。大家都知道我哋深水埗已經狂衝咗呢一個服裝區俾大家啦。我哋今日咧邀請咗個 model 嚟介紹下我哋嘅冬季產品 Gary 仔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佢呢一身嘅配搭咧，簡直係超乎時尚嘅尖端啊！佢呢一個保暖嘅馬甲啦，嗱，佢厚身嘅其實係啦，即係同我個胸肌咧係有翻咁上下嘅。另外咧，佢入邊咧係有一件純白色嘅衛衣，嗱，即係我哋嘅呢一款。費事除嗰啲衫啦，陣間面赤不雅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呢一個純白色嘅衛衣做呢個打底，再加翻呢一個，哇！呢個保暖內衣、保暖馬甲，真係掂過碌蔗。Gary 仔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個保暖馬甲幾多錢？48蚊。48蚊，咁呢一個純色衛衣咧？18蚊。18加48，大家數學唔係咁好啊！我嗱撳一撳計數機就知幾多錢啦。我哋即刻介紹下套，辛苦晒 Gary 仔。哇！咁快咧 ，Gary 仔已經換好衫啦。呢一件 Gary 仔呢件咩名堂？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解下？呢件係叫寡毛衝鋒衣。寡毛衝鋒衣，哇！佢其實咧佢個質地咧，佢外面都已經好多毛啦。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入邊先？咁樣嘅狀態。喂，佢入邊仲有個袋添㗎喎，其實都好大個袋喎。咁其實你會唔會着得好焗縮咧？我見你其實打底已經着咗我哋18蚊嗰件衛衣㗎咯。其實唔會話太焗嘅，尤其是咧而家大風嘅天氣咧，其實真係暖身好多嘅。暖身好多。呢件幾多錢？話多次俾大家聽。39蚊。39蚊，其實加埋，啱啱我哋講咗咁多件衫，都係百零蚊貨仔嘅啫。大家有興趣真係可以嚟我哋深水埗總店呢度揾 Gary 仔幫你試試佢。多謝晒大家。